家好，呢度係零度現實。最近 channel 上面有一條講點解長線贏家都過住無糖生活嘅影片，嗰條片係攞到超過1800次嘅觀看。對於一個冇乜花巧剪接，亦都唔係發達夢想，淨係講現實嘅 channel 嚟講，呢個係絕對係一個好重要嘅 signal。咁樣係代表緊喺呢個資訊爆炸嘅年代，仍然係有人願意停低3分鐘聽我講幾句，想一齊去睇清社會運作嘅底層邏輯，去面對真正殘酷嘅財務真相。喺呢度，我想同每一位俾個 like、訂閱同埋願意支持我嘅觀眾講聲多謝。咁可能你哋會覺得好奇，點解我要開呢個 channel？ 係因為我都想分享一啲大家平時可能唔會注意到嘅嘢，例如話現實係我哋而家生活緊喺一個被精心設計過嘅消費主義系統入邊，呢個社會會不斷向我哋咁樣推銷即時快樂，鼓勵我哋透支未來嘅錢，去換取依家嘅虛榮。由各種包裝到好靚嘅分期付款，到好無謂嘅攀比消費，呢啲陷阱其實已經不知不覺間咁樣抽乾咗你嘅現金流。呢個系統係唔 care 你有冇任何嘅理財常識，佢只需要你順從翻你自己嘅慾望，做一個淨係識得乖乖交錢嘅人。而呢一個 channel 嘅初衷就係想打破呢種資訊不對稱。我想帶出一個核心嘅概念，要喺呢個殘酷嘅現實入邊生存，你根本係唔需要有專業嘅金融學位，亦都唔需要識得睇幾複雜嘅經濟模型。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切關於我嘅睇法。其實我 create 呢個零度現實嘅 channel 就係因為我發現原來身邊有好多人都係唔知道，我哋普通人真正缺乏嘅從來都唔係華爾街嘅投資秘技，而係認知同埋紀律。喺未來嘅影片入邊，我係唔會教大家點樣去炒股發達，而係想同各位同路人一齊去重塑翻一個正確嘅思維模式。當我哋冇豐厚嘅起步資金嗰陣，唯一可以依靠嘅就係我哋自己個腦。我希望透過呢度嘅分享，令到大家以後可以行少啲冤枉路，學識睇穿呢個社會所帶俾你嘅陷阱。我堅持做呢個 channel 就係想帶出一個訊息，我哋係唔需要識得好高深嘅財務工程，但我哋一定要建立到一套清晰嘅底層邏輯。當你學識睇清社會嘅真實運作，唔好再盲目咁去跟隨大眾步伐嗰陣，你就真正攞翻自己嘅財務同埋人生嘅主導權。呢個就係我想喺呢度同大家一齊做到嘅事。我哋大部分人都係普通人，包括我都係。面對住未來嘅通脹、沉重嘅住屋成本同埋生活壓力，要跨過呢一啲難關，靠嘅從來都唔係運氣，而係清醒嘅頭腦。呢條路注定係艱難，亦都注定係孤獨。但只要你願意直面現實，你就絕對唔會係一個人。如果你係啱啱認識零度現實嘅新朋友，唔知應該從何入手，我會建議你去睇一睇翻呢條片。條片嘅 link 我會放喺影片資訊欄嗰度。原因好簡單，呢條片係目前我 channel 最高 view 數嘅片，證明入邊講嘅現實的確係刺中咗好多人嘅痛點，亦都有佢吸引人嘅地方。至於一直支持緊我嘅舊朋友，如果你認同呢一套現實嘅理財哲學，我希望你可以幫手將呢條片 share 出去，俾你身邊嗰啲不甘於現狀但又唔知道要從何改善嘅朋友。我哋需要集結更多清醒嘅同路人，一齊去面對呢個殘酷嘅現實。最後喺呢邊，我再次多謝你哋。我哋唔喺虛幻入邊沉淪，我哋喺現實裏面見真章。呢度係零度現實，我哋下次見。